我做馬利珍啊！打你強力輸出，我見人就打。見人就打，好啊！啊，研究下點玩先。佢有個針線包咧，你望住對門，係跟住長撳佢就會開鎖，但係有啲耐嘅，俾少少耐性就得㗎啦。我係對上負重訓練。呢啲對上負重訓練有冇 feel？跟住老師揾食啊！呢度我執呢個錘仔，有乜用啊？我屋企嗰啲位咧，佢哋一入嚟就踩部手器就會企喺度啦。 OK，知道。報數器唔夠錢買住。唔使買嘅，唔使買，即係有得執嘅屋企會有嘅，有得執嘅。哦。喂嚟啊！準備隻揼啊！去工地等。我易老師，米師傅其實基本上有個師 support 我。大家得㗎啦。你喺邊度？老師右邊喺右邊啊！ OK。仆街得我一個，得我得你後你慢慢你後入啊！個箱未到，我等埋你哋先入去。好 OK，床喺邊度佢自己輸出緊啦。 ？OK，入咗去先，我哋係咪打住先？見人就打就得㗎啦，米少。唔撚鳩佢打。咁大單，而家嚟嘅喎。 OK，可以，開山，快開，邊個？我哋翻返去工地，上面啊，最高啊！嚟緊。繼續，go！唔好亂咁開門啊！ ฉันมาจากประเทศไทยค่ะ Ako ay galing sa bansang Pilipinas. Ako ay si Taksing. 早晨，佢都係我同鄉喎。好撚慢啊，唔得。佢係咪嚟到啊？係啊。嚟到打人先啊！上去打嚟啊！上去打人啊！一個真係俾一個200斤，你點入嚟㗎？我覺得合理，即係同英啊！你冇可能連普通人都打唔贏㗎喎，suppose。嗱啊，低輸出來。喂，冚師傅冷靜少少先，冚師傅，我想偷。喂，打佢！哎呀，1-4弱智 game， 唉。佢屋企啊！睇住我馬利珍啊，入咗嚟啊！收到。左邊，左邊係咪？我炸鳩死佢先，炸咗佢入去。哇！仆街一個箱我屋企個格，搞佢入去。對面可以直接跳入嚟喎，大單喎咁鋪，唉。跳啊！喺邊度？瓜癲啊！喺左邊，跳啊！我守屋企啊！我守屋企為，冇得搞，我冇得爆人屋企，連個閘都冇，玩個堆啊！直接跳入去我屋企啊！可以，你哋可以跨欄跳入嚟。米師傅，你喺度做緊乜撚柒啊？我拆佢屋企咯！米師傅，你搞咩飛機啊？跳！我哋有冇主力爆一邊門？有冇呢個搞頭？啊！啊！師傅啊！救命啊！啊！一拳打飛你，米少。師傅等住。嚟啊，米少，嚟啊！好撚勁啊，走啊！一拳再1、2，係。我一日都諗翻轉頭喎！工地拎資源2-4，準備夜晚工地拎資源2-4大單。仆街！工地見。夜晚有狗啊！我哋過去佢屋企都冇用噶啦。工地。工地見。投懷人工地見。好，俾醒目少少啊，米師傅。米師傅，你搞咩飛機啊？整呢啲嘢咯。你鋪喺正門把鬼啊？佢哋唔係喺正門入嚟嘅咩？喂，大佬啊，佢哋喺後門爆，佢哋直接爆窗，會唔會喺你屋企大門度撳鐘啊？出奇哎呀，好㗎。啦，辛苦啊！
啊！救命啊！喂，認真嘅，韓師傅都係做個雕先，韓師傅留一個俾我講。唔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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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留一個真係留一個，留一個，留一個，唔得唔得留一個，留一個。我唔求多，留一個咁大把啫，留一個，一個。呀！喂，認真，一個，求你。喂，冇，一個，真係一個。OK，good 嘅。走。喂，呢兩個。仲有一個咩 ？OK， 要埋，唔係都唔係傷嚟嘅。打佢喎！係一個，係保底一個。No。陣間開正。可以。喂，爆住一個先啦，點冇玩不了一點啊，老友。喂，冇，鹹師傅，冇。咁少啊？點解？得。OK， 真係棘撚住我點解？但係對門已經係。Hi。哇！對門都大又有偷家賊啊！後門。哇！仆街佢咁自出自入嘅佢。係咯，射佢。搞咩啊？韋少打爛圍環，喂浴室喎，好撚煩，靚到啊！咁樣俾自己走咗啊，兩聲喎，死咗啦！靚到搞！我慘喎，喂，佢仲喺度啊！坐喺度啊！有個喺度啊！曹哥揸個電視機，樓下嘅電視機，曹哥樓下嘅電視機。出入要閂門啊！樓下電視機，睇下電視機。我屌你！入要閂門啊！夜晚㗎，我屌，我匿咗喺屋企入邊，對上經過2次都見唔到。你狗咬？係啊，結果俾隻狗發現咗啊！工地。入去啦！我睇撚住嗰個偷家。米師傅工地啊，米師傅，你喺度做咩啊？唔好留戀啊！打細路咯！打細路。翻工地，工地要人，米師傅工地要人。收到。仆街！曹哥跑得咁快！曹哥俾合爺追住咗啊！走啦！喂！吓？可以，佢好慘嘅啫。仆街！我殺最撚多人喎！屌，曹哥冇撚殺過人啦！對老師係工地。曹哥係工地人啊嘛，唔使驚啊！曹哥係即係佢刺客嚟噶嘛。收。啊！師傅，咪啦，走先！救命！喂，米師傅服務未？米師傅，哇！好嚟緊！韓師傅嗱，21分賬，認真嘅，依家21分賬有冇搞頭先？你曹哥唔好我實爆啦！曹哥，入去打個電視機，打個電視機！啊！打個電視機！手屋企，手架。翻邊度啊？翻廚房。廚房，守廚房，我係堆住個廚房。好啦，大單。仆街！咪啊！一定係小朋友特集啊！好啊！如果中意我哋啲片咧，可以 like 或者 subscribe 嘅，撳埋鐘仔又更加唔錯啦！如果想了解我哋最新動態，可以 follow 我哋 IG 或者 Facebook，嚟晒，拜拜。